一個人不能侍奉兩個主。大希律王修建聖殿係神應該喜悅嘅事，亦都得着猶太人嘅擁戴。但係佢又一方面想討好羅馬，結果喺聖殿安咗呢個金鷹像。但係神講過，喺第二誡講過，不可為自己雕刻偶像或作什麼形象，也不可侍奉他。結果猶太人就將呢一個像拆落嚟。希律面對兩難嘅境況，如果懲罰啲猶太人，佢就會得罪神，得罪猶太人；唔懲罰又會得罪羅馬，因為金鷹就係羅馬嘅代表。最後佢懲罰咗，殺咗一啲猶太人。喺當晚就有月食，當年係主前4年3月13號。跟住月食係一種凶兆啦，大家都知。跟住大希律王得咗一種成身都痕嘅病，成日拗個身，結果產生傷口，俾蒼蠅生咗一啲蛆蟲蛋落去佢嘅傷口，而得咗蠅蛆病，一種致命嘅病。嗰啲蛆蟲孵化出嚟就會喺個傷口不斷咬食嗰個人嘅肉，十分痛苦，潰爛，發出惡臭，有膿有水。結果希律喺萬分痛苦之下就死亡啦。所以一個人不能侍奉兩個主，唔可以又愛神又愛呢個世界。我哋一定要立定心意，單單愛神。願所有基督徒都尊主為大，以神為唯一嘅神，以神唯一嘅主，以神唯一嘅王。奉主耶穌名祈求，阿門。